歡迎大家收睇小伙子頻道，延續翻之前所講嘅減息前後嘅一啲價格預估嘅。咁啊，第一樣嘢想講咧，呢個叫做 long term holders，我哋睇睇啦。呢個圖係要俾錢先有睇嘅，好似啊貴嘅呢個都唔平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見到咧有啲嘢想呢個圖都尚算簡單啦，就係黑色咧就 Bitcoin 價格，而呢個橙色咧就係呢個 long term holders 嘅持有嘅 Bitcoin 數目。咁啊佢係咪必勝咧就唔係嘅，咁但係咧大部分時間咧都啱嘅。咩為之大部分時間都啱咧？就係想當年咧 Bitcoin 咧由呢個頭先所講減息前咧新高咧14,000蚊啦，咁啊佢不停放貨見到啊，之後啦去到呢個係啦啱嘅嘢咧，舊年7月咁之後咧去到呢個Bitcoin 幣價不停跌嘅時候咧，long term holders 就不停上升嘅，咁啊去到終極312咧反而冇乜升得咁多，咁但係咧都係一路上升緊，咁但係如果嗰個幣價一路向上啦，想當年去到13,000蚊咧，long term holders 咧就一路去放貨，咁啊去到終極牛市咧6萬幾蚊咧，就放到最低點啦，咁應該咁講，個 long term holders 嘅 Bitcoin 數目就最低點，咁之後 Bitcoin 嘅價格急跌，咁啊去到咧即係去到29,000啦，咁但係咧呢個叫 long term holders 仍然持續咧買入嘅，咁最後啦去到呢個68,000咧反而咧就冇乜放貨咗，咁所以咧今次就蠢咗嘅，咁但係去到呢個終極嘅熊市咧呢度都係錯嘅，呢度咧佢不停買啦，其實咧仲未見底嘅，咁但係咧見到咧終極見底嘅時候咧都仍然買入，咁啊喺呢個叫做越接近今次halving咧，就仍然都係急升嘅。咁但係咧，去到呢個叫做73,000咧，嗰個叫做咧挑戰上一個高峰嘅時候咧，佢就一路再下跌。咁啊，近來做啲咩咧？近來咧嗰個Bitcoin 嘅 long-term holders 嘅數目咧就不停上升緊嘅。咁所以係咯，即係未必一定中嘅。咁但係咧比較多時間係中嘅。相反咧，你見到 short-term holders 咧嗰個叫做做法咧就係相對上差好多嘅。睇睇啦。調轉啦，牛市咧就狂買，熊市咧就狂放，咁啊大家要注意啦嚇，究竟邊面會勝利咧？自己諗諗啦。另外啦，即刻睇睇啦，睇埋啲咩咧？CoinGas上面嘅唔同數據啦，等等啊，呢個爆倉呢個都想講幾下喎。清熱氣圖。睇睇先啊！大部分人咧而家都睇跌嘅，咁所以咧睇下先。如果升到62,000嘅時候咧，62,000大概升到8,000蚊度，升到62,000嘅時候咧，爆倉嘅人數較為多啲嘅。咁而家咧睇看空嘅人比較多啲嘅，咁我覺得咧向看空嘅人多咧，其實咧就係可能一個見底跡象嚟嘅，因為咧冇咁容易俾你估到啦，同埋咧嗰啲叫做交易所都想賺錢嘅，咁啊呢個咧就係1年時間裏面嘅持有合約嘅人士啦嘅一啲清算嘅位置嚟嘅。咁如果咧嗰個 Bitcoin 幣價去到33,000嘅話咧，看牛市嘅人咧就會爆倉嘅機會，爆倉嘅人數較為多啲啊。咁但係見到啦，原來咧 Bitcoin 咧去到呢個70,000蚊啦，甚至乎咧72,000、73,000咧，看空嘅人咧係其實點會見到啲顏色再深過下面嘅。咁所以咧可能咧即係如果我係一個叫做唔知啊，如果真係想去爆倉嘅話咧，個幣價好似咧向上推咧係容易過向下推喎，即係咁講。咁我問下面啦。睇下下面啦，貪婪指數都係偏向，哇23，有冇搞錯？有冇咁驚啊？23，咁啊每次咧呢個叫做恐慌指數咧去到10幾20啦，都係咧個幣價咧相對上低嘅位置，咁啊近來都冇見過咁低啦，而家去到23都係比較低嘅，咁啊冇乜特別啦，咁啊都係越低越好啦，即係入貨嘅機會啦，咁啊相反就即係講好容易，做又未必做到。另外啦，睇下一個叫做呢個啦 ，AHR 999指標，越接近呢個紅色咧就係買入啦，咁啊綠色下面咧就係平均買入啦，綠色樓上咧就係放出，咁啊近來都係有成功預估到嘅，即係可能73,000嘅時候咧。就係一個放貨嘅時機嚟嘅，咁啊而家咧可能係一個入貨時機，因為咧接近紅色嘅地方㗎啦，咁啊用翻歷史角度嚟講係中唔中㗎？都中㗎，你見到想當年呢啲位置買入啦，312買入啦，咁啊同埋呢個15,000蚊買入咧都成功預估到嘅，同埋呢個2萬蚊26,000買入，大概係咁啦。咁啊我哋即刻望埋一個叫做普爾配數，就係嗰個礦工嘅盈利啦，咁啊依家仍然都係一個叫做似係咧
每一次 halving 之後咧，都會貼近綠色嘅，即係例如話呢個位置啦，之前所講嘅2016年嘅7月就係 halving 啦，咁啊越接近呢個綠色咧，就係一個相對上好嘅買入位置。而再之前啦，就係呢個叫做2020年嘅halving咧，又係點到綠色嘅。咁而家咧仍然都未點到綠色嘅，咁啊唔係話好嚴重嘅啫，因為始終 Bitcoin 都仲有5-6萬蚊啊嘛，咁啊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咁啊睇埋最尾嘅部分啦。係啦，睇埋comment 8個 comment。咁啊，小波子啊，之前所講啦，你話用翻2019年7月31號減息當天嘅情況咧，開始有啲類似啊嘛。咁如果我哋用翻呢個計劃嘅話，應該有啲咩睇法咧？咁啊，頭先講咗啦，就係如果真係想入貨咧，可能等多一等嘅。等咩咧？就可能等到呢個叫做減息當天咧，可能價格先係最低點嘅。如果用翻之前嗰個情況。咁啊，可能會反彈啦，咁啊反彈到65000啦，咁同埋咧，阿小伙子會唔會好似之前咁樣一反彈去到12000又會插翻落去呢個6-7千蚊咧？咁我個人嚟講就覺得未必㗎啦，因為今次呢個底層邏輯咧又完全改變嘅，係極之唔同嘅。咁第一樣嘢咧就halving咗啦，呢度。咁但係呢個兩個價位講咗未啊？49000同53000之前計過㗎啦，咁啊大概係講緊咧。73000大概跌3-4成度嘅位置嚟嘅，咁啊，亦都係一個合適嘅位置。咁嘅原因咧我覺得就唔會跌50% 或以上噶啦，除非黑天鵝啦。原因都係幾個啦，包括係嗰個叫做halving咗之後啦，咁啊 Bitcoin 嗰個成本價高咗啦。第二嘅咧，流動性其實升咗嘅，對比想當年咧係跌嘅，你知唔知？想當年咧呢個位置咧嗰個流動性跌緊嘅，咁但係而家個流動性升緊啦。同埋想當年嘅挖礦成本好平嘅咋，即係想當年咧雖然你話就話嗰個叫做個市場唔係幾好啦，但係其實礦工有錢賺嘅，大概係呢個位置度啦。即係想當年係黃色線咧，長期咧都係高過呢個藍色線嘅，咁所以咧都冇而家咁嗰個叫做個成本價咁高嘅，咁所以咧嗰個叫做 flexibility 會大啲咯，可以用放貨嘅機會都較大啲。咁啊，同埋咧。買嘅幣啦，頭先講咗啦，就可能買翻啲對我嚟講咧就你自己諗啦即係 Bitcoin 一定要買啦。咁同埋以太幣又好，或者其他唔同板塊嘅幣啦，我都建議大家可能睇睇 AI 啊，或者呢個 Real Asset 當中咧，可能揀啲龍頭嘅幣。咁啊，大致上咁啦。KS 都係一個相對上新啦，同埋一個仲有仍然有故事嗰個幣嚟嘅，即係而家仍然都比較獨市少少嘅，即係可能做一啲叫做。快速嘅一啲layer 1啦，咁啊同埋咧未有即係類似即係 POW 啦，同埋有 smart contract 嘅相類似嘅 project 就少見少少。咁啊會唔會黑天鵝咁？但係話明黑天鵝點會有人估到咧？會唔會打仗啊？會唔會係有啲咩危機啊？咁啊呢個就未知啦。咁同埋咧會唔會好似想當年咁樣升到12000啊？呢度。升到1萬蚊度啦，會唔會好似312咁插落嚟咧？即係呢個位置望望啦，想當年咧插到6-7千蚊，跟住再升翻1萬蚊，究竟會唔會好似減息之後咧就會發生呢件事咧？咁我個人嚟講咧就覺得唔會嘅。咁啊頭先嗰啲原因講晒啦，流動性啊、成本啊，咁再加埋咧Bitcoin 咧喺呢個10月，如果你相信呢件事啊，即係話9月咧利差，咁你應該要睇埋個故事就係9月10月、11月、12月嗰個情況啦，同埋咧halving前嘅。嗰個 Q3同 Q4嘅情況，咁我覺得咧，比較直播嘅，即係最差真係8月、9月。咁之前嘅2020年halving前啦，咁啊就係全部綠色啦，咁啊都係比較大幅嘅上升咁我見到。再加埋啦，呢個2016年啦，都係啦全部升嘅。咁唔好話就係講緊呢2年啦，其他嘅日子有冇見到？淨係間低啲最尾嗰啲3行咧，大部分日子咧都係綠色嘅，咁啊所以。再加埋咧，嗰個叫做，如果真係再睇遠少少咧，1、2、3月咧都係咧，呢幾年咧都走勢比較好啲嘅。咁另外就係睇睇先啊，halving年份2020年咧都係好嘅。咁啊，仲有3月啦。咁啊，應該講個爆升年係睇錯，爆升年當然好啦，同埋呢個2017年都係好嘅，即係升可能升23啦，跌就跌0啦，或者跌呢個9%。咁所以。你相信9月差嘅話咧，就應該要相信埋10月好啦，同11月、12月好嘅。咁啊，大致上係咁啦。希望咧今次牛市咧，係咪難玩咗咧？咁我覺得就係、對我嚟講啊，之前嗰啲仲恐怖其實呢個易玩咗，因為 Bitcoin 始終都而家都仲有4、5、6萬啦。咁啊，亦都
比起想當年咧嗰、個、叫做halving左右嘅幣價咧，已經好咗好多，俾大家望望想當年慘好多。想當年咧halving左右咧，大概係做緊1萬蚊，但係想當年嗰個最高峰係2萬蚊嘅，咁即係話幾時先去翻2萬蚊啊？就係halving咗咧，大概去到呢個halving第幾耐？halving 5月，咁啊差唔多去到12月啦，先迎來一個2萬蚊嘅高峰嘅，咁即係可能halving之後。半年之見到嘅，咁但係咧，我哋已經一早見到呢個7萬幾蚊啦，咁啊，亦都而家只係回調咗好少嘅咋，其實回調咗30%度啫嘛，咁所以仍然都同埋有兩件事啦，有機構投資者啊嘛，亦都有 ETF 啦，亦都有唔同嘅公司咧開始支持呢件事嘅，亦都咧嗰個監管啊或者嗰個嘅認受性亦都提升嘅，咁啊，亦都可能類似於啲金咧比較咁望埋金啦。因為琴日有個 friend 問我點解金會升咁多？其實以前幾多錢？其實金咧其實冇乜升嘅，對我嚟講。你話而家雖然2500蚊啦，咁但係其實咁多年嚟咧，你都係千零2000蚊咁樣。咁同埋金咧幾時先突發大爆升？俾大家望望。金嗰個走勢同嗰個流動性咧都極之有關係嘅。但係如果你講緊咧之前研究過咧，大概喺2000年左右咧，都係200零300蚊嘅。而呢個200零300蚊咧，都維持咗差唔多接近10幾年嘅時間，10幾20年添啊。咁但係咧，去到呢個2000年咧，點解有個大急升咧？最主要原因咧就係流動性不停上升啦。同時間咧，亦都有佢個金嘅 ETF 出現咧，利好咗呢個買賣金嘅方便程度。咁啊，希望咧 Bitcoin 咧可以似行呢條路啦。咁啊，今條片咁多啦，希望咧大家咧叫做。係咯，要講嘅都講晒啦，今條片到下段再見。